Hello，各位球迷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克里米級。咁啊，聯賽咧第35輪嘅比賽啦，我哋作客去到車路士。咁啊，呢場波咧，其實賽前喺今朝咧已經有即係傳媒報道咗啦，就係話見到大軍內倫敦嘅時候咧，就加雲貝治已經係冇隨隊噶啦，咁啊都幾肯定咧呢場波就肯定冇佢啦。咁但係亦都見到有遠藤航啦，有艾利諾，有巴特利，有基亞沙等等，所以咧除咗冇咗加雲貝治之外咧，其實其他嘅球員大多數咧都有跟隊落去。咁睇咗個正選陣容啦，亦都同 Slot 賽前講嘅嘢大致吻合啦。咁就係話佢會做一啲輪換啦，咁啊俾一啲咧平時少上陣嘅球員咧係有翻一個即係正選嘅機會。咁由於我哋已經係confirm 贏咗今年嘅英超冠軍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時候俾一啲平時少上陣或者缺乏上陣空間嘅球員去打正選。咁亦都見到啦，就因為加雲貝治嘅缺陣，咁啊遠藤航打一個防守中場嘅位置啦。咁啊拍檔咧就係中斯。咁而今場波咧蘇布斯禮亦都放咗後備嘅，咁啊用咗艾利諾打一個進攻中場。咁其實同我賽前嘅預測咧就係會將哈維打正選，亦都係吻合啦。因為其實嗰個位咧，除咗蘇堡同中斯可以輪換之外咧，其實哈維本身都係喺季初咧，大家認為佢係有機會打呢個位嘅球員。咁啊可惜咧，就因為佢之前受咗傷啦，亦都係傷完之後個表現唔係太理想啦。咁所以咧去到要即係 confirm 咗贏咗冠軍之後咧，先至有一次嘅正選上嘅機會啦。咁而後防亦都做咗輪換嘅，咁啊昆沙就打正選，江拿迪就做咗後備。咁而左閘嘅森美卡斯腳打正選啦，羅伯臣亦都做咗後備啦。咁啊頭先講後備席亦都有紐尼斯、有基亞沙、有Diaz 等等呢幾位本身都係即係正選與後備介乎之間嘅球員啦。咁啊我諗喺蘇眼中，因為始終真係贏咗冠軍咧，好多嘢就唔使揸得咁緊啦。咁而好多人批評佢就唔夠輪換啦，咁所以去到即係真係可以有足夠嘅機會俾佢輪換嘅時候咧，佢就放呢啲球員俾大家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大家講到佢唔肯用呢啲球員啦，定係佢本身嘅能力係真係未足以打到正選呢？咁啊陣間會喺中間即係講完成人比賽嘅過程之中咧，再講下個別今場咧打正選嘅幾位本身係後備嘅球員啦。咁啊賽前其實車路士嗰邊已經係 confirm 咗會即係即係叫做列隊啦，去歡迎我哋呢隊今屆英超冠軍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儀式咧就知道會做噶啦。咁亦都係以往嘅慣例啦。其實通常 confirm 冠軍之後咧，之後嘅對手都會做嘅。咁啊，所以亦都唔意外車路士會咁做啦。亦都係即係作為對於冠軍球隊嘅尊重啦。咁呢場波咧，其實好明顯地車路士嘅取態就係要贏啦，因為佢哋仲爭緊咧前5嘅位置。咁雖然叫做仲有4個位啦嚇，因為我哋就 confirm 肯定係第一名贏啦。咁但係仲有4個位，其實仲有幾隊波要爭嘅，無論阿仙奴、曼城、紐卡素、車路士佢哋自己啦，甚至係森林同埋維拉咧，其實幾隊波咧都仲要爭餘下嗰4個席位。咁所以咧，對於車路士嚟講咧，今場要贏波咧嘅嗰個嘅決心咧係大過我哋嘅。而好明顯上半場亦都睇到咧，對方因為前邊嗰幾個球員，譬如就係庫帕馬啦、Jackson 啦、馬杜亞基啦，甚至安素費南迪斯啦，佢哋比較年青有活力啦，所以你見佢哋跑動係好多嘅。而輸嘅第一球咧，亦都係我哋喺中場就係阿中斯跣腳啦，就俾帕馬叫乖巧地攞咗個波，然之後就放咗個斜直線俾右邊嘅帕杜尼圖，咁帕杜尼圖就 one on one 嘅森美卡斯啦。咁啊，其實咧成條防線你見到咧，大家捉人都係捉翻啱個人嘅，咁但係可惜咧，即係帕杜尼圖出波去到中間嘅時候咧，遠藤航就只能揀 mark 呢個帕馬或者安素費南迪斯，咁啊揀咗 mark 阿帕馬啦。咁結果咧就個波喺2個人之中漏過咗，然之後咧就安素費南迪斯後上啦，咁啊面對咁大個龍門啦，咁啊射翻個即係龍門嘅左手邊，咁啊射咗個地波入網。咁呢球波當然啦，我會覺得即係始終中斯嗰個位跣腳，然後就甩咗個位，俾人打一個快攻啦。當然係其中一個關鍵位置啦。咁同埋我哋嘅嗰個速率都係未跟得上啦。咁啊，始終對方主場一出嚟就好明顯係決心想贏呢場波啦。咁啊，始終我哋贏咗冠軍啦，係即係理解嘅。球員心態上都真係會冇之前咁我唔想用着緊去形容，而可能係冇咁專注啦，因為始終真係贏咗冠軍。咁你如果諗翻起我哋5年前啦，贏咗冠軍之後咧，我哋試過作客曼城輸4-0啦。咁所以其實
贏咗冠軍之後咧，輸波係唔太意外嘅一樣嘢嚟。咁但係當然啦，今場係睇到好多即係細節位啦，同埋究竟我哋喺嗰個陣容上邊有啲乜嘢咧，再要改善。咁而上半場咧，其實我哋比較有威脅咧，就係格普啦，以及係沙拿都算係做到啲威脅。咁但係咧，始終我哋前場無論係祖達嘅狀態啦，甚至你見到宗師今日嘅狀態都差啦。遠藤航我覺得打得唔錯嘅。上半場 Harvey 係唔係太入到去即係嗰個進攻體系，甚至你見防守好多時候咧，佢因為嗰個身形上啦，同埋佢始終個防守意識係真係低啲，你見到佢未必係純粹係同對方爭嘅，而係有啲遮線嘅嘢。咁呢樣就係我諗點解佢之前一路都咁少上陣嘅機會，並唔係批評呢個球員，因為我係喜歡 Harvey 呢個球員。咁但係事實就係佢的確係有一啲嘅弱點，令到佢唔能夠長期打到正選啦。咁而上半場我哋落後一球咧，其實係合理嘅，因為睇翻即係數據上面啦，其實我哋射門唔夠對方多啦， big chance 亦都製造唔到啦。雖然好多控球啦，亦都好多傳波啦，咁但係好多時都係攻唔到上去咧，我哋就將個波猜翻後，咁啊等後邊慢慢猜啦。你見到好多時昆沙同埋雲迪克就一路就揾隊友啦。咁森美卡斯或者宗師甚至係遠藤航其實都想去即係主動去攞波，但係你都見到車仔係壓得幾前嘅，令到我哋咧其實唔係咁易轉到身啦。咁但係都想講下，其實遠藤航咧，我覺得打呢個位置咧係上半場做咗幾下嘅 pass 係唔錯，有一球就去即係擺脫咗對手，然之後即刻分咗去左邊俾格普啦。其實呢一啲都係我哋可能之前有詬病佢喺嗰個組織上面唔係做得太好，但係其實今場你見到佢咧，雖然個壓力我覺得唔算太大，因為其實車路士唔係話真係打得好好嘅啫，但係你至少見到佢喺擺脫對手啊，同埋佢好懂得就係去用個背身去感覺對方，即係有時佢唔會立亂一攞波就即刻轉身嘅，佢反而咧係會即係用 shoulder check 啦，我哋叫做試一試睇啊有冇對手埋嚟拍，如果有咧佢就會穩陣地啦，可能交翻後俾雲迪克啊或者昆沙。如果佢覺得可以前進咧，佢先會轉身攞波咧，再去推進。咁呢樣嘢咧，其實就係經驗啦。因為始終佢本身就係即係踢咗防中咁多年，亦都係德甲浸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我覺得其實呢啲就係佢嘅賣點啦。咁而上半場就都講過咧，祖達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幾大嘅 issue 咧，因為你見到佢即係好想去前面不斷跑啊，去拉位，但係佢嘅狀態一路唔好啦，同埋就話其實個供應都真係唔係太足夠嘅。咁而下半場其實我覺得嗰個嘅情況，我覺得宗師係好咗少少，但係都唔係佢最好嘅水準啦。今日咁而經過一啲換人啦，譬如換咗紐尼斯，換咗巴特利出嚟，咁當然紐尼斯有一球黃金嘅機會，其實嗰個頂波咧就完全頂唔中籠啦。咁都好肯定咧，佢季尾一定走噶啦。咁巴特利入到嚟喺右路都算係好勤力嘅，咁但係其實面對住對方，無論係後邊入第一新組啊，甚至面對Kopama咧，其實佢都吃力嘅。咁呢樣亦都係我哋要即係諗下，如果 TAA confirm 真係走啦，巴特利係咪足以打到下季正選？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要諗啦。咁而我哋失嘅第二球咧，同樣地亦都係喺我哋嘅左路啦，就即係俾 Palma又係面對住森美卡斯，然之後咧佢出咗個波。咁嗰個波當然門前就幾混亂啦。咁啊雲迪克就解圍嘅時候咧就省咗落昆沙度，就叫擺咗個烏龍。咁但係呢球波就唔應該怪昆沙，因為其實佢都好無辜嘅，即係你喺隊友咁樣解圍，然後省中我輸咧，其實我都冇嘢可以做到。咁反而我覺得責任比較大少少就雲迪克啦，即係我覺得佢呢個解圍係有少少 casual 嘅。即係如果佢係我覺得未贏冠軍之前，或者係佢對呢場波着緊啲咧，我覺得佢嘅處理唔會咁樣啦。咁所以輸咗球波，當然條防線係又係俾對方拉扯咗出嚟啦。然之後有一啲嘅 mistake 出現咗啦。咁啊輸到2球之後咧，對方其實車仔都開始防守啦，即係擺多啲中場啊，抽走啲前鋒啊，擺多啲後防球員啊，中場球員出嚟，咁係合理嘅，因為其實佢哋想要3分啊嘛。咁而我哋最後亦都即係換咗馬里士打啦，亦都換蘇布斯賴，亦都換咗基亞沙入嚟啦。咁啊結果憑一個角球啦，就馬里士打開出，然後雲迪克就叫做無人看管下頂入。咁其實車路士你見到佢哋防守角球係有漏洞嘅，雲迪克都唔係第一次頂到波啦。咁所以明顯對方嘅即係死球防守係有一啲漏洞嘅情況，我哋把握到咁啊追翻球啦。咁但係去到臨完場前啦，咁其實我諗
球員都有呢個心態想追翻2-2，因為始終即係都唔想輸波啦。咁但係可惜又係一個自己嘅犯錯啦。咁其實嗰球波最大責任當然係蘇布斯利啦。咁佢就即係交咗個波去到自己嘅禁區入邊。咁其實當時馬利士打同埋昆沙都喺禁區入邊嘅，但係佢交嘅尺寸又唔係太好啦，力水又唔算係太好啦。咁當然亦都要讚對方嘅車路士嘅中場呢個卡斯道啦，佢就好勤力啦。咁快過昆沙一步就篤咗個波，咁昆沙亦都係落咗腳啦，咁所以踢跌咗卡斯道，咁輸咗球12碼，穆庫帕馬射入咗。咁雖然阿里神亦都係捉到路嘅，咁但係即係射個力度啦，亦都係有一定嘅角度啦，咁所以亦都唔係阿里神可以挽救。咁最後咧就呢場波咧，我哋就輸咗3-1。咁而曾經講過啦，其實好明顯地對方即係喺個決心上面亦真係比我哋好嘅，呢樣係不爭嘅事實。但係你話係咪車路士真係打得好好呢？其實又唔算話真係打到好高水準，只不過係佢把握到我哋嘅即係犯錯啦，同時間佢哋把握到一啲機會啦，亦都喺前場俾到一定嘅壓力我哋啦。咁而我哋自己喺嗰個甚至中後場，我覺得其實都幾多失誤嘅今場波。同埋好多時漫無目的都係由雲迪克想斬上去俾格普或者斬去俾沙拿，咁就少咗馬利士打喺中間做串連呢，同埋加雲貝治做串連呢，始終就睇到嗰個嘅分別。因為以往有佢哋兩個打6號位，再加蘇寶做一啲前場同埋後防嘅一啲即係中間嗰個嘅齒輪啦，我哋叫做。咁點解就係呢3個人我一路都有講過，就係我哋正選嘅3個中場係最平衡，就係咁解。雖然你話喂馬利士打同埋加雲貝治都唔係傳統嘅防守中場，但係佢哋就係可以利用到佢哋本身嘅技術啦、控球啦，以及係傳球嘅能力咧，去減低咗我哋中場嗰個嘅問題。咁而你見到今場就算用翻宗斯、遠藤航再加艾利諾咧，明顯就唔係嗰個嘅水平啦，我會咁形容。即係3位球員我自己都喜歡嘅，就甚至好多人批評嘅宗斯，但係其實佢係有一定嘅能力可以做到，只不過咧佢需要佢側邊嘅隊友都配合到佢咯，而佢唔係嗰啲可以一個人帶起住成條中場線嗰個球員啦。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咧，即係佢係一個綠葉啦，你可以當佢，而唔係一個即係主角嘅球員啦。咁所以呢場波就全失3分啦，咁亦都係今季聯賽第3次嘅輸波。咁但係正如我一開始講啦，其實confirm 咗冠軍之後咧，難免球員個心態啦，佢哋嘅即係落到場嘅精神面貌啦，甚至係我諗你睇教練團佢出嘅球員亦都係有分別嘅。即係如果你話喂，我一定要衝埋個紀錄，要臨尾嗰4場贏晒嘅，咁佢就唔會咁排陣啦。下半場嚟講，其實亦都睇到對方嘅 expected goal 高啲，咁當然有球12碼啦，咁所以去到 1.92 啦。咁而 big chance 其實對方有4次，下半場我哋亦都有3次嘅。請講嗰個達雲紐尼斯嘅一個好近門嘅頭槌，完全唔中籠啦。另外下半場有一球沙拿接應球，即係隊友嘅傳中，佢嘅頭槌亦都頂斜咗。咁而巴特利下半場其實都3分4次喺右邊想出波嘅，咁但係都俾對方無論係 Colwill 啦，無論係卡斯道啦或者查魯巴咧，其實都叫做即係閂到個傳球路線，最多都係輸角球嘅啫。咁全場嚟講就當然啦，嗰個攻門上邊我哋唔算做得好好嘅。球員嘅狀態亦都的確係爭咁啲啦。咁始終譬如基艾沙落到嚟，我哋都睇到點解佢都真係仲有一啲嘅問題，令到其實好難用到佢打正選。例如有一球波，佢其實接應隊友嘅傳送，佢係控甩腳啦，然之後就俾對方打個反擊啦。即係呢啲可能一啲好細微嘅環節嚟咧。其實同埋有一球下半場尾段，佢喺左路攞到個波之後，佢即係耷低頭想爆啦。咁但係明顯地，其實你去到英超賽場咧，佢冇咁易俾你爆得過啦啲閘位，同埋佢衝完一段你吸翻後又要傳翻俾隊友，嗰啲嘅決定都係慢啲嘅，即係呢個係佢暫時嚟講睇到嘅問題啦。咁所以點解喺即係我之前亦都講過喺6個嘅攻擊球員之中，佢係排到最尾咧？其實並唔完全係佢嘅能力問題，而係落到場佢嘅表現啦，或者係某一啲嘅細節嘅位，其實
都真係睇到，譬如假設呢個係 Gakpo 或者係 Diaz， 你會見到佢哋好知道攞到波之後會點樣做。你見到 Gakpo 好識得就係利用佢自己身形啦，又或者係佢雖然有時佢會夾硬爆人啦，或者係咧佢會扣大位啦，因為佢有一定嘅身高嘅優勢咧，令到咧其實佢可以用佢嘅肢體去壓住對方。呢一啲就係佢殺食位置。而 Diaz 就唔使講啦，佢嘅技術好好啦，你唔係太易搶到佢波啦。佢嘅柔韌性亦都高啦，咁所以基亞沙亦都存在呢個嘅問題嘅。全場嚟講，請講個 expected goal 其實車路士去到 2.91 啦，有12碼啦，咁所以我哋係唔夠對方好啦， 1.17 啦，我哋嘅 XG 控球今次我哋係贏對方都好多嘅，差唔多去到6成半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我哋控有控球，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入到肉。咁而傳球好多嘅都係嗰句不斷喺中後場係咁猜咧，其實就不斷喺度刷呢啲傳球數字嘅啫。咁所以作用唔算好大，而對方就係把握到即係對方有年輕活力嘅速度前邊嘅球員去打我哋啦。特別其實你見到佢都幾集中攻我哋左邊嘅，即係森美卡斯嗰邊，因為明顯都知道其實我哋左閘係有一定嘅即係嗰個嘅漏洞啦。咁右閘其實都係有嘅。即係兩集我哋不嬲都知道係有個問題出現，咁只不過係佢哋今次比較集中打我哋左邊，而唔係打我哋右邊咁解嘅啫。咁而講下幾個球員啦，因為都值得真係講嘅。請講過有幾位今場難得打正選嘅球員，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哋本身真係有呢啲問題出現，咁所以都即係用少少嘅時間講。咁啊，首先講 Harvey 啦，咁我相信好多球迷都覺得佢係即係替佢唔抵啦，因為佢嘅上陣空間真係唔多。咁但係其實今場你都睇到佢嘅表現係真係唔足以打正選嘅。傳球成功率得82%啦，咁相比起蘇寶平時大約係接近90%甚至超過90%，呢一個亦都係嗰個傳球成功率嘅嗰個分別啦。咁同埋你見佢嘅防守方面咧，其實今場係防守數據咧係完全係零咁滯嘅，咁即係話佢冇任何嘅 tackles 啊，任何嘅 interception 都做唔到啊。佢絕對係一個可以擺喺後備席放出嚟嘅後備球員去改變一啲嘅戰局，但係如果你話佢要打正選咧，其實係真係難嘅。無論佢係打中間嗰個10號位啦，或者係打即係頂右邊沙拿個位咧，其實都真係唔足夠啦，只能夠講佢係一個好嘅球員，但係擺落去呢套陣容，或者我哋真係講緊要爭一啲冠軍嘅時候咧，佢係一個綠葉後備球員就 OK 咯。但係你要佢打正選咧，真係難嘅。咁所以我諗嚟緊嘅夏天佢真係要諗下佢嘅定位啦。究竟佢想留低繼續去競爭啊，還是係揾一間球會係能夠俾到佢打正選呢一個位置咧？咁呢個就交翻俾佢自己去諗啦。咁另一位想講嘅當然係遠藤航啦。咁雖然佢打咗大約69分鐘，咁但係你見到佢今場波嘅傳球成功率差唔多有94%嘅，咁而有67次嘅即係足球啦，咁亦都有1次 key pass 啦。咁其實你見到佢今場喺中場好穩定嘅，傳波啊，同埋做一啲即係擺脫對手啊，甚至係同隊友做一啲互傳咧，其實佢係做到一個防中要做嘅嘢。咁當然啦，好多時你見就係話，當我哋做防守嘅時候咧，佢會走咗去右邊幫比較多嘅，咁亦都係即係以往交雲貝治會打嗰個位置啦，亦都係我哋慣常就係話偏右嗰個嘅防守中場就幫多啲右邊，咁啊偏左以前就係馬利士打嘅話，佢幫多啲左邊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而家個 system 喺嗰個體系上面會咁做。咁但係作為一個即係本身大家都覺得或者係 slot 眼中啦唔適合嘅球員咧，其實我覺得佢真係證明咗佢有資格留低喺球隊嘅。咁雖然啦，即係佢當然呢個要球員自己諗，就係話可能佢每季嘅上陣嘅時間或者上陣即係正選嘅上陣次數唔會好多。咁但係如果你話佢願意留低咧，其實對於球隊嚟講係非常有作用啦。咁啊，Ground-Duels咧今場有5次，其實有4次都成功。咁你亦都見到咧，佢係喺個地面爭奪咧，其實真係唔輸蝕。即係以一個亞洲球員嚟講，咁同埋佢其實嗰個 possession loss 咧係得5次嘅啫。咁係一個非常穩陣嘅一個防守中場啦。咁亦都係有1次喺白界線前解圍啦，有1次嘅 block shot 啦，同埋有3次嘅 tackles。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想見到一個防守中場能夠做到嘅數字啦。
咁如果你話佢能夠喺嚟緊夏天繼續留低，而 Slot 亦都唔介意佢留低嘅話咧，即係繼續運用佢咧，其實就好似今季咁樣，有啲時候可能領先緊2-1啊，或者係1-0嘅時候咧，放佢出嚟咧，絕對有作用嘅。打10至15分鐘已經足夠噶啦。咁如果你話要打正選咧，可能都係要喺翻啲杯賽啦，譬如聯賽杯啊或者足總杯頭段嗰啲咧，佢就會多啲機會打到正選。咁但係聯賽嚟講咧，相信如果我哋唔買到一個勁嘅防守中場，或者我哋繼續係安排馬利士打同埋加雲貝治打嘅話咧，咁我相信遠藤航咧要接受咧，去繼續係一個後備嘅防守中場嘅位置，甚至係幫手打下閘位啊，或者係中堅後備嘅中堅咁樣啦。咁而昆沙啦，我相信即係今場其實都幾黑仔啦，因為第一球就即係擺烏龍嘅，其實都唔關佢事啦，請講過。第二下就落個輸12碼，佢都係即係冇辦法，即係年輕球員係咁啦。咁但係我覺得責任比較大，蘇布啦。咁而佢全場嚟講踢足啦，其實有3次嘅解圍，有2次嘅 ball shot， 1次嘅 interception， 1次嘅 tackle。咁其實防守嚟講，我覺得佢算做得唔差嘅，以一個即係喺下半季都少上陣嘅球員嚟講。咁如果你話當然對比哥拿迪，咁佢係冇哥拿迪咁好嘅，因為始終哥拿迪嘅經驗啦，佢哥拿迪係一個國家隊嘅球員啦，咁昆沙都係即係最近先入選英格蘭國家隊，咁所以唔能夠兩者直接比較嘅。但係如果你話昆沙作為一個後備嘅中堅咧，我覺得係可以繼續做呢個角色嘅。咁而傳球成功率9成1啦，咁其實都 OK 嘅。關呢條3次入邊1次成功，Ariel 3次入邊1次成功啦，同樣地要睇下佢自己取態，同埋亦都係球會點樣去諗嚟緊中堅嗰個嘅配置啦。咁如果你話佢係肯留低，而亦都球會係覺得佢可以繼續做後備中嘅角色咧，其實我覺得佢係冇大問題嘅。咁如果你話佢真係有球會可能出到一個唔錯嘅價錢，亦都確保到佢可以打到正選嘅話咧，咁其實佢要離隊亦都唔係一件奇怪嘅事。咁所以兩者都係要配合啦，即係球員自己諗下佢嘅前景啦。第二就係球會點樣去安排嘅角色啦。咁所以亦都係要睇下夏天嘅情況啦。咁而今日亦都講過啦，其實雙料娛樂啦，頭場其實女子隊，咁我自己入咗場去睇啦，喺 Anfield 嗰度，咁啊對住愛華頓啦，馬西塞郡打比。咁其實咧女子隊喺前領隊啦，即係孖俾人走咗之後咧，其實開始改翻打一個4後防，即係4個球員後防嘅情況，因為以往通常都係打5個後衛啦。咁而家打翻即係正常嘅4個後防咧，其實就嗰個進攻上邊或者係個組織上邊係好咗嘅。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始終以往打5個後衛咧係個功力真係弱啲。咁其實對住愛華頓咧，我哋都真係次次都唔係咁贏到佢咁滯嘅，甚至喺 Anfield 次次都輸俾佢咁滯。咁而呢場波亦都係好早段，其實我哋就即係中場自己嘅交失波啦，就俾對方好早嗰陣入咗波先。咁但係喺失咗波之後咧，其實我哋上半場不斷都係有大量嘅控球啦，但係其實入唔到 final third 或者係即係組織唔到一個好有質素嘅一個埋門或者起腳嘅機會啦，好多時都係夾硬起腳啦。咁啊變相地咧，令到就係愛華頓其實唔難守嘅，塞晒啲人喺中後場咧，其實佢哋就即係你就入唔到去噶啦。我哋好多時咧都係將個波又分翻後啊，不斷分邊啊，嘗試係 cross 啊咁樣，但係我哋嘅功力始終都係弱啦。咁而下半場咧，其實我哋嘅表現好咗嘅，亦都有差唔多3至4個機會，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追和噶啦。咁但係就對方門將嘅2下嘅靚救啦，就令到我哋唔能夠追翻平。咁及後咧就再俾對方咧憑住一個即係簡單嘅左邊嘅一個傳中咧，就係遠處射入咗。咁只能夠講啦，始終我哋女子隊嘅實力就真係唔係好強嘅，即係但係其實愛華頓都唔係特別勁嚇。咁但係就我哋喺嗰個功力上面始終都係弱啦。雖然 Smith 啦呢位嘅加拿大嘅翼鋒咧係非常好波，亦都係一個好有活力啦，好有技術啦，亦都係好有膽識嘅一個嘅年青嘅球員。咁但係始終好難淨係靠佢嘅，同埋佢好易受傷，因為即係場場都俾人踢咁滯嘅。好多時對方係真係出茅招掃低佢咁樣。咁佢今場咧起碼都跌低咗3至4次，軍醫都出咗係幾次噶啦。咁所以始終我哋嗰個前場仍然係要買一啲球員啦，因為始終女子隊嘅投入就冇車路士啊、曼城嗰啲
啲咁多啦，人哋就真係會泵水落去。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啦，亦都睇到嗰個水準咧就真係唔夠前面嗰幾隊強隊咁勁。咁結果就我哋睇晏菲路啦，就0-2輸咗俾愛華頓啦，咁叫做喺個同市打比上面咧就輸咗場波。咁連埋男子隊又輸咗啦。咁其實咧今日啦嚇，男女子隊咧即係同時都輸波嘅。咁但係就當然心態係有啲唔同啦。雖然女子隊其實都冇咩好爭噶啦。最多係爭隻高啲嘅排名嘅啫，同埋就唔想喺主場輸俾愛華頓啦。咁但係只能夠講我哋嘅把握力唔好啦。咁而男子隊方面，因為贏咗冠軍啦，頭先亦都重新講過，心態上亦都真係唔夠車路士咁有決心去贏波。咁呢個亦都相信大家係有眼睇到嘅。咁個別嘅球員頭先亦都有重點講過啦。某啲球員點解冇咁多正選上嘅機會，其實唔係冇原因嘅。雖然你話今場放落嚟，譬如蘇堡咁樣，其實佢表現都唔係好，但係佢喺成季嚟講，佢的確係有一個平均啲嘅輸出。咁相對地，如果你話 Harvey 係咪可以俾多啲機會去證明呢？我諗嗱，譬如嚟緊仲有3場波，我相信佢仍然有一定嘅上陣嘅機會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經過今場嘅表現，又會唔會令到 Slot 嘅團隊要即係真係再次審核下究竟佢喺嚟緊嗰個嘅前景有幾多呢？我相信再經過埋今場喺聯賽對車路士之後呢，其實我覺得佢留隊嘅機會呢係再降低咗嘅，因為真係只能夠講喺呢個體系下呢，佢係真係不足，即係佢唔係一個差嘅球員。我重申一句，我亦都好喜歡呢個球員，好有心咧，因為佢自己利物浦球迷啦。咁但係能力上係真係咁啊。聯賽仲有3場波啦，咁啊，我哋就大家就繼續睇埋落去啦。咁啊，雖然就已經即係叫做冇乜壓力嘅，其實我哋睇波呢幾場嚟講啊，即係都幾叫做 relax 啲去睇啦，亦都冇需要即係太過苛責啲球員，只不過係叫做我哋將一個事實可以擺翻出嚟俾大家睇，就係話點解某啲球員喺之前咁少機會，唔係冇原因嘅。咁啊，今集去到呢度啦，歡迎講下你嘅意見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